直情嗰個護士係避咗我啊，佢失咗蹤啦，佢就唔入嚟啦已經，因為佢冇嘢可以俾到我。係啊，我話咁你哋醫院，我話成間醫院有冇醫生？你哋冇藥啫，冇咯護士冇，你揾個醫生過嚟啦。冇咯。好參差不齊嘅，有啲咧就超級好啦，咁但係超級好嗰個比例都相當低嘅，咁可能一個禮拜入邊咧，我遇到超級好嘅護士咧，就可能都係2、3次嘅啫，咁其他嗰啲差嗰啲真係可以好差嘅。你差嘅定義係乜嘢咧？例如啦，其實簡單說係叫天不應，叫地不聞啊。係啊，例如因為夜晚係特別，我諗係人手會少啲啦，咁同埋護士都要休息啦，佢哋嘅 rest time 嘅。其實我唔理解點解會係少啲，因為喺公立醫院，即係香港嘅公立醫院都即係早間晚間你見到好似都差唔多咯，係啊。因為佢護士還護士，佢仲有好多一啲類似 helper 嘅東西 assistant， 即係好似香港公立醫院嘅有好多姐姐咯、嬸嬸咯、姐姐嬸嬸咯，係啊。咁但係佢哋嗰啲姐姐嬸嬸都好後生嘅，有啲妹妹即係可能20零歲咁樣嘅啫。咁我最慘嘅情況係，例如醫生就俾咗咁多止痛藥俾你㗎啦，俾咗咁多止暈止嘔藥俾你啦，咁可能會嗰啲藥份量都幾重嘅，我當時候食得。咁好似有啲類似去到嗎啡類嘅止痛藥，止痛已經去到咁嚴重。咁我仲要吊住藥嘅喎，即係好多唔同嘅藥啦。你個份量係咁多，可能6至8個鐘先可以食得一次。但係我有時你6至8個鐘中間突然間好嚴重嘅一啲痛啊，或者係嘔嘅情況咧，你可能要 additional 一啲藥啦。咁呢啲佢就要即係你唔可以一次過。一俾就俾晒你止痛藥就食晒佢啦，一次過全。咁我中間突然間再痛嘅時候，我就冇 additional 嘅 dose 可以用嘅劑量可以用啦。我記得有幾萬，有幾萬，開頭幾萬。我仲要係半夜點幾12點幾1點啦，咁就突然間食咗藥中途又未到食藥嘅時候，突然間好辛苦，辛苦到係真係好辛苦啦。總之就係我好難形容。咁我撳個鐘啦，我已經虛弱到講唔到嘢。嗰個電話嗰個人咧又唔嚟嘅喎，佢就問你咩事啊？因為嗰個我翻嗰度咧，其實佢哋係真係有個 reception 係負責聽電話嘅，真係電話嘅啫。佢哋應該唔係醫護嚟嘅，係啦。跟住我就佢收個 call I want to find a nurse。跟住佢問你揾 nurse 做咩啊？我話 I need medication。佢就OK，跟住就完咗啦。咁佢完咗佢冇咗㗎啦。跟住我就暈咗喺度等啦。開頭唔識啊嘛，咁啊喺度等啦。可能一等就半個鐘、9個字、1個鐘都冇人會嚟㗎。因為其實佢哋就係嗌，即係可能即刻嗌 call 嗌咪，有冇人得閒去睇？咁但係其實指定咗個護士㗎喎，我唔知啊。但係佢聽唔到就完咗咯。跟住我當時又唔好意思，你又唔想太麻煩人哋啦，咁啊唯有等啦。等下我就可能先隔咗好耐，我先再撳。跟住佢話跟住可能有另外一啲個 helper 又入嚟啦，就問你點啊咩事啊？我話我要藥啊，我唔掂啊，我話我要藥啊，你揾個護士嚟啦。佢話你個護士 rest time 緊啊，我嗰陣可能凌晨2點鐘，我話咁佢幾時翻嚟？可能都要3點半啊，2點到3點半佢個 rest time 咯。咁我話咁你有冇其他人可以救到我啊？我就快死啦咁樣啦。咁跟住後尾咁其實佢哋有 backup nurse 嘅，但我唔知個 backup nurse 一對幾多人啦，我亦都唔知嗰晚會唔會特別忙啦。咁最 worst 嗰一日咧，直情我嗌個護士，我就已經我話有冇藥啊？佢話你冇啦，啲藥食晒啦，即係我可以食嘅藥，佢一次過俾我食晒。到我中間救命嘅時候，我就已經冇任何藥可以再食，就靠我自己撐咯。係點撐都撐唔到，會死人噶嘛，痛到發神經嘅直情係。嗰晚仲要係隔離房，仲聽到個阿叔喺度嗌 help 啦，即係佢嗰個 help 我諗可能有少少精神問題，唔係真係叫救命嗰種。但係佢嗌咗成晚，跟住我都冇佢咁好中氣啦。我嗰晚我直情我就已經上網，我就唔知我 send message 俾你啦，同埋我自己上網我揾有冇得轉私家。我話我唔理錢嘅問題啦，我要轉院。我要轉私家醫院。我嗰晚聽到睇到啦，跟住我同阿 K 生講，哇！我覺得好慘啦，即係簡直係覺得好慘，我都想喊。跟住之後我冇啊，加拿大係冇㗎。其實我真係啊，我唔知啊原來。跟住我啲 friend 後尾時候就話：你唔知加拿大係冇私家咩？我嗰下同佢講，原來係 ban 咗㗎喎呢件事，我係唔知啊。咁但係總之我嗰下收到你 message 喺度啦，我都第一時間喺度諗。加拿大冇轉去邊度啊？美國啦，我諗緊最近美國，但係我又諗緊你嘅情況轉唔轉到去美國啊？轉唔轉到去美國啦？因為你啱啱喺 ICU
出嚟第一晚就其實第二晚，跟住我就諗緊點算咧？我都喺度諗緊，突然間我就覺得我都好彷徨。我諗緊你最多淨係可以去美國，美國可以去邊度咧？我諗唔到我都。咁跟住之後你就好彩地捱過咗咯。係啊，真係靠自己捱過。我就跟住揾人啦，跟住每一次入嚟都係唔同嘅嘢。直情嗰個護士係避咗我啊，佢失咗蹤啦，佢就唔入嚟啦已經，因為佢冇嘢可以俾到我。係啊，我話咁你哋醫院，我話成間醫院有冇醫生？你哋冇藥啫，護士冇，你揾個醫生過嚟啦。冇咯。嗰晚都係冇咯，醫生都係冇返工。第二晚有咯，有一晚有一個醫生你係咪要揾醫生啊？咁佢過嚟就俾咗多咗一隻好 mild 嘅一隻藥俾我啦。跟住我嗰晚其實係靠自己苦撐下去咁樣咧，我就揾。我覺得你苦撐個 helper 買俾咗個熱水袋俾我，又好似我嗰晚喺屋企好痛嗰晚咧，我就敷咗就捱到去第二朝可以食下一劑藥嘅時候，我先咩咯？跟住每一次醫生入嚟點啊，how are you？唔識講，真係唔識講。跟住我就同佢講，跟住佢話點解啊？咁佢哋好 get 唔到噶嘛，因為醫生個 level 就話明明你有藥㗎，點解你冇嘅？係啊，原來就係某啲好唔好嘅護士就係一係佢就唔應你，一係佢就話你要藥啊，好啦，止痛，我俾晒啲你可以食嘅止痛藥一次過俾你食。咁但係可能嗰個藥量你可以其實分開時間。所以其實之後你就好彩地醒目地自己諗 ，OK， 我唔同你一次過食啦，我要求啊，即係連食藥都自己教。因為其實呢件事有少少係嘅，其實都係有一個好好嘅一個護士，夜班護士，一個叔叔嚟嘅，有個叔叔超級好，佢係每半個鐘就會過嚟 check 我。佢有啲咧仲要好，即係佢好在咧就係如果佢見到你冇乜嘢瞓咗覺，佢唔會叫醒你。因為有一次咧，嗰衰個護士即係避咗我個護士咧，佢冇藥俾我啦，咁佢就我幫你去問下醫生啦。跟住我唔知佢真定假啦，跟住後邊我就半睡半醒，即係瞓模糊之下瞓咗。佢拍醒我，跟住同我講：我未揾到醫生啊！咁佢又唔係衰嘅，佢冇藥俾我之下，又揾唔到醫生，但係佢見到我瞓咗，佢拍醒我。咁佢都要話俾你聽，我要 show 我個 presence 喺度，我幫你做咗嘢㗎。但係我乜都幫唔到你，真係吹脹，跟住你就已經覺得係超級 hopeless 啦，唔知點算嘅。咁最好笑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可能真係文化嘅問題啦。咁當你作嘔作悶嘅時候咧，咁可能我哋華人啦就飲啲暖水啊，淋啲檸檬水啊，可能就會舒緩下，會好啲嘅。呢度係俾啲咩你咧？咁我嗰陣問咧，我就問阿護士，我就話有啲咩？我好辛苦啊，我係作嘔。跟住佢話你要唔要試下 Ginger Ale 啊？跟住我話咦 Ginger Ale 咁啱我咁啱我即係嗰陣喺個大房嘅時候，我聽到對面嬸嬸咧，佢好似有啲都類似頭暈身㷫咁樣啦。咁啊，人哋問佢要唔要 Ginger Ale，佢yeah why not sure 咁樣好開心飲得。咁我就話試下啦，因為已經冇嘢可以救到命啊嘛。咁啊試下啦，就係嗰一兩啖 Ginger Ale 將我送咗落去地獄。I can tell， 因為首先佢即係大家都知㗎啦，即係白人嘅餐其實生完仔佢都係俾雪糕啊、可樂啊，都係 Ginger Ale 咯，因為都係飲我薑茶㗎嘛，即係我哋即係生完仔之後係咪薑茶暖身？咪薑啤咯，咁佢就薑啤咯，仲要係凍嘅，要唔要 ice 嘅問你嗰種。即係罐嘢已經凍㗎啦，跟住再 additional 再俾 ice 你咁樣。係啊，佢哋好 get 唔到我有時問佢攞水咧，即係佢哋會俾水你嘅，佢全部都係凍水或者係問你要唔要冰水嘅。咁但係我每一次問佢，可唔可以俾啲熱水我啊？暖水，佢哋話are you sure？係啊，即係文化差異，唔明嗰種嘢啦。咁就係嗰罐 Ginger Ale 就將我送咗落去地獄啦。跟住。隔咗幾晚，有一晚又係啦，我又係半死嘅情況咧。嗰個護士都問你要唔要 Ginger Ale，我就話你呢間要，我話你會做 Ginger Ale 嘅，我唔會，我話唔要，因為我唔知啊個腸胃不適又作嘔，你再飲啲有氣嘅嘢之後，嗰種好恐怖啊！總之就係啦。但係當地我見到啲人啲病人都時不時都係 Ginger Ale 嘅。不過你講起即係醫護方面咧，即係我作為一個即係探病嘅人啦，即係其實我自己睇到個普通病房咧，嗰個醫護嘅數字係比我係覺得好驚訝㗎，因為即係去公立醫院探病去過，即係都係普通大嘅普通病房啦。我冇預計過原來喺加拿大即係或者 Calgary 呢一間醫院啦，
我見到嘅應該係護士啊，因為佢哋真係冇着制服，冇戴口罩乜都冇。咁但係我估計佢哋係因為佢哋喺度撳緊機啊，或者喺度處理緊啲嘢啦。連埋工作人員 ，OK， 我分唔到佢到底係護士定係即係啲叫做護理嘅工人啦咁樣樣。我諗我成層樓有應該我估計成層樓可能有20間病房，應該都有嘅，起碼咁我見到嘅護士醫護應該大概得3個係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有一日咧，我去探你，即係好開頭嘅。咁跟住之後，你話我開始你又開始好唔舒服，好唔對路啊。咁我就覺得喂唔得喎，咁我一定要走出去，因為你撳完鐘啊嘛，都係冇反應。跟住之後我就要走出去揾護士，我係揾唔到啊。成個你係覺得好似Walking Dead 咁咯，成個世界係冇人嘅，跟住淨係得 reception 有一個坐喺度。咁跟住之後 reception 我問一問佢話冇啊，等護士啦，佢係 reception 嚟嘅。咁跟住之後我再揾咗一輪，揾唔到護士。咁呢個係第一次啦。咁然後好彩地隔多一陣咧，有護士應 call 嚟啦。我諗護士起碼都半個鐘啦，都差唔多。咁然後第二次咧，我又係去揾護士，又係幫你出去揾護士。咁我門口就係有2個護士，其中一個就係應該係你口中所講好嗰個叔叔係啦。佢一入到嚟就問你啊，咩事啊你？跟住佢話佢一聽到你唔舒服，好唔舒服，跟住話 OK，佢就即刻去班個護士，但我唔知嗰個護士佢係咪護士，佢真係揾嗰個護士嚟，因為要指定㗎，佢唔可以即係佢唔可以過問你隔離唔係你嘅病人嗰樣嘢咯。跟住之後嗰個女士真係應該護士嚟啦，跟住佢就終於攞啲藥俾你咁樣咯，係啦。不過我就真係的確係見到就係。佢就係俾咗啲藥你啦，咁當然佢有 mark 低，即係嘟晒 QR code 知道啲藥係你嘅，咁跟住你亦都係要自己去要求就係嗱，我今次我淨係想食咁呢個嘅啫，跟住之後咧你就留翻啲藥俾我下轉咯，係啦，你每一次都要提咯。好個叔叔咧 inspire 咗我用藥，你要計劃好咯。我冇諗過呢一樣嘢係要病人自己去做咯，從來冇諗過。係啊，即係呢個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令我擔憂嘅一樣嘢，因為坦白講，即係每個人即係總係會有病嘅時間，即係去到如果好似你咁樣嗰個叫天不應叫地不聞嗰個狀況，其實好令我反思就係哇！我留喺加拿大嘅時候，其實我對將來我哋再老咗，真係要開始多即係病痛嘅時候，不幸要入院嘅時候，咁點算呢？會唔會話好似翻咗大陸咁樣，即係大陸嘅醫院咧，其實我哋都有，即係以前即係都有翻過去探過啦嚇，即係有朋友都住過，咁真係佢哋都係一樣好少護士，係咪？有印象啦。佢哋靠佢哋嗰啲叫護工啦，係啦，每個人病人都要自己請護工。如果你俾唔起錢請護工咧，就係屋企人去幫你，即係嗰啲護士就係掉低咗啲藥啊俾你，跟住有屋企人咧就負責做護士嘅角色㗎啦。係啦，所以我就不禁喺度諗。除非加拿大係咁嘅啫，但係加拿大人工又貴喎，真係冇可能有呢個即係護工嘅角色，所以其實我都好覺得哇點算咧咁呢個。所以啲人成日都話你要病真係需要醫病啦，就去美國醫啦，有錢就係咯。咁你都要行到去，即係去到美國先。冇你錢，你要去到先得。我當我想使呢筆錢啊，我願意啊。好似我今日情況我都去唔到啊，直情係咁樣咯。係，即係你想俾錢我已經唔計錢，我總之我要人哋去幫我，因為日頭可能有朋友有親戚過嚟，即係屋企人 book 過嚟照顧，幫我去揾護士都好啊。因為斟水護士係啊。因為個情況係突然間本身好舒服，好靈活，突然間一下就急轉直下嘅嗰個反應。因為你係一個內科嘅病症，你唔係等於人哋話跌斷手、跌斷腳咁嗰啲好突然仲可以照顧到自己。所以話尤其是夜晚你又揾唔到人，跟住啲人可能又避咗你，嗌你等，跟住其實呢個避咗呢個狀況真係可能我預咗一至兩個啦，真係避咗我㗎唔嚟咯。因為其實佢對佢嚟講，佢都已經冇藥俾你啦。所以其實我記得我有開頭1、2日我印象之中，我記得我有走過去幫手問個護士，跟住之後我就問佢，咁其實到底醫生有冇俾藥？跟住佢又答我，因為我記得你同我講過，你啱轉到普通病房，我記得你同我講過咧，就係話，佢話佢 access 唔到 ICU 嘅 record，
係啊，佢唔知你 ICU 食咗啲咩藥，佢聲稱係啦。我喺總之佢咁講 ICU 食嗰一隻藥係好有效，我一食咧我就可以靜翻落嚟，但係佢 check 唔到咯，類似聲稱。但係到我去問嘅時候咧，佢冇呢件事嘅，佢就話我都特登再問佢，其實我就話ICU 你有隻藥食都 OK 㗎，咁到底個堆咩？佢仲要問我個藥名喎。係啦，我話鬼知咩？跟住佢其實俾我感覺佢係亂答我嘅，其實不過我冇辦法啦嚇。咁佢總同我講話係啊，ICU 我哋呢家全部 ICU 嘅藥喺晒度㗎啦，老醫生俾晒㗎啦，咁樣已經 schedule 晒㗎啦啲藥咁樣，咁就答咗我啦。其實你係唔會知真定假咯。咁亦都係佢成日問我話，因為佢舉例啦，譬如止暈止嘔藥咧，我印象中我好似食過3、4隻嘅，咁但係我喺我暈地之下，我印象中好似有1隻2隻係特別，我覺得係會好見效同埋係可以 last 得耐啲啦。咁佢會問我藥名咯。咁 come on， 其實一個病人點會記得咩嘅藥名？係啊，我鬼記得咩？唔好撇開係咪英文嘅問題，即係講真係病緊嘅時候。係啊。咁我又想問下啦，即係其實如果成個即係醫療嘅即係個 period 期間啦，其實你覺得嗰個溝通上咧，即係除咗 language 方面啦，因為都見到其實有5湖4海唔同國籍，或者唔同裔嘅族裔嘅醫護嘅，咁其實對你嚟講，你覺得個 language 上或者個 communication 上面會唔會有一咩障礙啊，或者點樣咯？因為太多 jargon 嘅 words。係啊，有時有啲好專業嘅啲詞語啦，咁其實係唔會好即係正常你唔會用到啦。咁但係可能當然我 stay 咗咁耐啦，stay 咗2個禮拜，差唔多2個禮拜，咁有啲術語我就已經知道咗，佢哋好 common 地用呢一啲字嘅。咁當然你用廣東話去形容自己病情，或者係喺你病之下去形容呢件事嘅話，梗係最容易啦。咁用英文嘅話，的確係會困難啲嘅，你未必會咁貼切去用到嗰啲字咯。咁但係佢哋係咪都好接受？都還好嘅，因為始終都可能佢都要來自5湖4海啦。可能其實佢本身個 mother language 都唔係英文嘅，咁所以話佢都會即係當你可能唔明或者點樣，佢都會再用其他字去幫你嘗試大家一齊係啦數個重點出嚟咁樣咯。我嘅印象記得啦，因為我隔離床位個印度婆婆咧，其實佢係落唔到床嘅，咁佢亦都唔識英文，可能一啲好簡單嘅字，咁但係佢係講我諗印度話啦。咁有一班人咧就係接線生嚟嘅。咁就係專係幫人去做 translate 嘅，咁包括你可能住院嘅病人啦，又或者係你普通嘅平時喺屋企你打電話去問一啲 enquiry 嘅嘢啦，咁佢會有唔同嘅 language， 即係因應你嘅需要啦，就揾翻啲對應嘅人去幫你去做翻譯嘅。咁我聽到佢印度話，佢又會個醫生咧就好嘗試去用啲好簡單嘅英文去同個婆婆溝通，咁但係婆婆係唔識英文噶嘛，咁淨係識印度啫，咁佢就打電話咯，咁就駁線咁樣去 speaker， 大家一齊去咁樣去傾，先去了解個病人個情況咯。咁我諗如果係即係英文未必溝通到嘅，咁都可以用呢啲 service 去表達到自己需要咯。加拿大就係一個移民國家，所以其實佢都好明白大家係需要咯。係啊。咁樣咁即係其實如果我咁聽嘅話咧，我自己都睇到啦嚇，即係所以都幾好偏見嚟，都覺得真係嗰個醫療，即係可能普通病房方面，其實有啲得人驚。因為喺香港，我哋多數你啲公司都會有醫療保險包㗎嘛，即係有啲部分公司有啦。有啊。咁所以話你有時睇醫生又好，或者係你普通嘅一啲小手術啊嗰啲嘅話，其實你有啲咩睇醫生，你有保險你就去私家㗎啦，你就唔會去排公立㗎啦。係啊，或者即係去揾冇話私家醫院先，即係普通門診醫生，你都係睇私家門診啦。你都唔會話真係走咗去政府嗰個輪街症嗰個門診咯。係啊，咁所以話對比即係過往自己喺香港嘅一啲少少嘅醫院嘅即係醫療嘅經驗之下咧，你就話就想即係當你好絕望嘅時候咧，你係想要一啲好用錢去買服務咧，都係冇呢個選擇嘅。係啊，咁我諗呢個就係個不同之處咯。係啊，即係
即係幾時其實成日人都係嗰句啦，即係最有得揀先至係老闆。咁但係的確喺醫療方面係冇得揀嘅，因為其實我記得即係中間即係你絕望嗰下，你話我要走，我要唔知飛去邊度嘅時候，想轉院，即係我都有幫我 explore 就係喂我走唔到啦，我去唔到國外啦。咁但係如果我譬如我轉翻過去Calgary 一間比較大啲，即係 Foot Hill 嗰間，即係因為關內科事。原來都發現係好困難嘅，即係因為首先第一，因為佢始終都係公家醫院啦，咁就唔可能話我唔中意呢間我要轉，咁唔存在呢樣嘢嘅，係啊，即係都係只能係即係因為你嘅狀況啊，醫生覺得我搞唔掂啦，佢先會再 send 你走，所以嗰下我都戥你係有啲絕望嘅感覺。我又想八卦問啊，即係其實你喺成個醫療情況嘅期間，即係嗰個飲食個膳食，除咗你頭先咁好笑嘅 Ginger Ale 之外啦，咁其實又有啲乜嘢特別？你覺得可以攞出嚟講下咧？特別差咯，我諗本身可能醫院嘅膳食你都唔好 expect 太多啦，係咪？咁雖然你話喺香港養和煲仔飯出名，係咪？你俾錢買到，但係公立就係公立大餐咯。咁但係始終都係啱你口味，即係最多唔好食啫。咁但係都啱你口味嘅。咁但係呢度唔係嘅。咁因為可能西方國家啦，咁佢哋即係啲嘢，唉，我都唔識形容啊。總之啲烘窿麵包多士咁樣咯。咁但係跟住可能啲有雞扒嘅，即係硬到咧，你把叉都叉唔入咁樣，乾到爆炸。咁但係好搞笑嘅，因為本身個胃口都麻麻。又唔係好食到嘢，咁就算食到你都唔想食呢啲啦。咁可能即係靠屋企人攞啲嘢嚟食下都好啊。咁有時有個哥哥仔咧 helper 嚟嘅，咁即係可能幫我哋收餐嗰啲。咁佢每一次咧都係嗰個哥哥仔，佢每一次見到點解你唔食嘅？跟住我就話我話係咯，唔啱食啊。嚇，你自己有嘢食㗎啦？係咪有啲 something better 定係 you have a good food？我話其實唔係啊，我有個包咯。即係我情願食包都唔想食佢嗰啲好難食嘅一啲餐，即係乾到爆嘅肉啦，或者係不知名嘅，我都唔識講。因為始終你係個腸胃嗰度係個肝唔舒服，同埋係你冇 expect 佢好食咯，即係一定唔會係好食。同埋你見到就有時啲味道都唔係特別好新鮮嘅味道，即係食你唔壞嘅。係啊。咁但係好新奇嘅嘢你就唔會想去試咯。因為我記得我其中有一日你邀請我體驗一下你嗰個餐，我好記得就係應該嗰陣時送完餐冇幾耐嘅就仲係暖熱嘅，一開咗個蓋，成間病房都係一陣隔夜味。但嗰陣時係你仲喺4人房嘅，4人臨時房，大房應該大家差唔多同一時間都係嗰啲嘅啫，開嗰鑊嘢，跟住成間房嗰陣噏嘅。嗰日有啲乜咧？我記得係雞啦，又係雞胸定雞扒，跟住之後有嚿西蘭花，同埋有啲烚嘅西蘭花，同埋咩？即係正常啦，即係基本嘢咁樣咯，豆係啦。跟住之後我覺得一開，哇！嗰個隔夜味，我諗佢因為喺工場嗰度煮完之後咧，應該可能再噏咗好耐。但係最好笑就係對面阿嬸嬸就話正啊，好食啊！但係我聽到佢係話係佢。我唔 excited，佢好似係話 delicious or something else， 我唔記得類似啦，係啦，類似啦。咁嘅説法，跟住之後我同你係文化大不同。係啊，我只可以咁樣講。同埋因為我覺得真係好似冇乜印象香港公家醫院啦，即係唔好講私家醫院，真係唔好講。即係公家醫院嘅時候，我都冇體會過嗰一陣咁新鮮嘅味道，真係好唔新鮮。真係我諗佢真係朝頭早煮好咗之後就，因為嗰陣時晚餐嚟㗎啦，就一路焗住就到夜晚咯。其實佢係有個 menu 俾你揀餐㗎。係咩？咁但係我咁嘅精神、咁嘅面貌、咁嘅情況之下，你都唔好去挑選啦。咁但係最好笑，點解我會知咧？我一路都冇乜精神去理會我到底有啲咩好食啦，係咪？咁到我有精神嘅時候咧，我有一日咧就話：咦，望到咩？原來早餐啊，即係你可以揀嘅喎。我見到可能有 special case 啊、cornflakes 啊，係可以取代佢嗰啲唔好食嘅。但係佢都係會俾凍奶俾你嘅啫，一定係。咁但係到我真係可以揀嘅時候咧，我就禁食咗2日㗎啦，因為我要做我要做其他腸鏡。咁即係當我發現有得揀嘅時候咧，原來我就已經冇得食啦。
咁所以我就體驗唔到有得揀嘅情況之下會唔會好啲咧？係啦，咁啊唔知啦。住咗大概2個禮拜啦，咁醫生話啊，其實都 check 晒我哋要 check 嘅嘢，其實都 check 晒㗎啦，就已經定咗個醫療方案。佢話就其實 no point to stay in hospital for 呢啲點滴啦、食藥啦咁。我冇諗過原來連點滴到最終佢都係俾你攞翻屋企點。係啦，佢有一個 program 嘅呢度，我諗可能因為醫療床位不足啦，可能係呢個原因。好多人一啲可能長期病患或者係一啲需要繼續治療，但係又未去到需要喺醫院入邊治療嗰啲病人㗎，好似我咁樣啦。咁佢就入咗一個叫做 HPTP 嘅一個 program，就係 home protection，類似一個 patient 咁嘅 plan 啦。咁就係我當時候我又繼續吊嗰個抗生素嘅有一包藥咁樣吊點滴啦。咁佢就俾咗部機我啦，咁嗰部機就係每一日就自動定時定候 run 一次，就將你個包藥打落你嘅身體度，即係嗰啲 IV 位啦叫做，咁同埋口服藥啦。咁我臨出院安排我出院嘅時候咧，其實佢都要做好多 check up 嘅，包括有一次咧我病到死下，即係又係人都癲嘅時候咧，佢就捉我落去做體能。呢個真係好 crazy 啦，佢哋叫真係好黐線。咁突然間我嗰日咧，我其實我已經朝頭早10點11點。因為你前一晚我記得你係完全痛到係瞓唔到嘅。係啊，我就朝頭早食完藥之後，我就終於可以瞓到啦。咁到我真係半睡半醒，準備我要休息啦，我頂唔順啦嘅時候咧，佢就有個推車入嚟啦，5分鐘之後人哋嚟啦，就帶你去做 gym。我話咩？做 gym？我話乜嘢嚟㗎？佢話係啊，你落去啦。我話咩嚟㗎？我話我咁樣喎，我話我死㗎啦喎，我唔掂喎，大佬我隨時會痛㗎喎。佢話咁啊，佢哋又唔知㗎喎，即係推你床嗰啲姐姐佢又唔會知你個 case 㗎嘛。佢就話但係你有個 appointment 係落去 physio 個 gym room 嗰度㗎喎。咁啊好啦，你一定要去啊嘛。咁我就嗰日就坐咗，好彩我老公嗰日啱啱嚟咗探我，就同我一齊落咗去嗰個體適能嗰個啦。咁我就坐喺當時我因為個人又會凍啦，跟住虛弱啦。同埋因為嗰陣時其實你仲係着住嗰件袍咯，嗰件露背大露背嗰啲藥嗰啲病人袍咯，唔係病人普通服啊。我就嬲住佢哋嗰啲所謂 blanket 啦，嗰啲薄到爆，好似抹嗰啲毛巾嗰啲咧。總之入邊係光脫脫，跟住之後一件浴袍，不過喺後邊綁帶嗰隻啦。總之光脫脫嗰隻啦。推咗落去 gym room 啦，咁去到 gym room 咧，做咩咧？咁當時候咧有計埋我有4個人，就一個大嘅一個 gym 嘅地方，咁啊對住坐嘅，咁坐住嗰啲咧都係一啲可能80幾歲、70、80歲，滿頭白髮嗰啲伯伯啊同嬸嬸，即係就俾人推咗落嚟坐喺度等啦，跟住我就坐喺度等。哇！到底發生咩事啊？係咪搞錯咗啊？完全我唔知咩事啦。跟住佢話係啊，你又冇問題喎，你對晒你個名係你啊。有個 appointment 就要你去做呢個 exercise 做 gym 啦。咁做 gym 跟住後尾我已經想發脾氣，因為實在太辛苦。我話你做乜嘢 gym 啊？我唔明啊，我 get 唔到係用途係乜嘢。因為佢已經覺得開始可以攀你翻屋企。原來係啦，原來係佢哋有住院之後出院，我諗可能因為好多長者啦。我頭先咪講過醫院入邊冇乜後生嘅，啲長者就要確保你翻到屋企之後咧，你屋企嘅 set up 啦，或者係你個體能啦，係足以可以喺家居入邊安全地活動。咁所以話咧，嗰啲醫護嗰啲人咧就會問我啊，你間屋係咩嚟㗎 ？Condo、house、apartment 定點啊？入門口有幾級樓梯啊？你個 bathtub 係 tub 啊定係 shower 㗎？你張床係你喺左邊上定右邊上啊？咁樣類似啲乜嘢啦？咁喺個 gym 度咧，佢又未 crazy 到嗌我去跑步嘅。咁佢就有啲假樓梯，咁就嗌我咧唔扶之下自己上樓梯，上唔上到？落嚟落唔落到？咁我就包咗條筋就上落，因為其實呢啲對我嚟講，我情況好嘅時候，其實我係活動自如噶嘛。我暈嘅時候，我就要攤喺度喐唔到嘅啫。咁之後又有啲假床咁樣咧，就嗌你上床幫我睇下 ，step 上去落翻嚟，跟住個廁所，你個廁所大概係邊種，高幾多？你坐落去試下再起身得唔得？最尾我就因為我已經黑面黑得好緊要，我對住個阿叔我都想發脾氣咁滯㗎，因為實在好唔適當啊！我都覺得呢件事。因為其實當時間叫你做 gym 嘅咧，其實我印象之中係喺你轉咗
距離出得院其實都仲有好， 4應該應該係中段咯，即係叫做中段嘅距離。即係當時間只不過係即係最高最差嘅情況終於回落翻少少，但係你係未去到好正常分神，因為你嗰陣時都仲係處理於一個我要約啊，我要叫天不應叫地不聞嗰個地步，但係佢已經推咗你去做呢個 physio。係啊，跟住後尾做完咁啊，做一次啦，都好快啫，係啦。到第二日佢又拗，唔知計到第二日定幾時咧，又拗我去做，我就同佢講 no， 我唔去。我話我唔會去，好唔合作呢個病人。跟住後護士就問我，Are you sure？我話係啊，我唔會去㗎。佢話 OK，咁當然你可以，即係佢話你可以決定啦。咁我就同講話你唔去啦，係咪？咁但係當然即係可能喺佢哋嘅角度，喺醫生角度，你一定要去。唔係應該話 at that moment 唔係一個 best time 去做呢樣嘢。即係如果你話譬如過多2日嘅話，可能你就應該好啲咯。但係同埋佢哋嗰種 physio 就係頭先講話，你翻到屋企你可以照顧自己，即係都係嗰樣啦。我唔同嗰啲阿婆阿伯咧，即係可能即係行動不便啊，即係出現肌肉出入嗰啲，係啦，唔係嗰種 case 咯。咁但係我諗可能佢哋嘅 mechanism 即係個 system 就係要咁樣啦，就一定係咁啦。咁呢個小插曲，咁後尾我頭先講話翻屋企吊藥啦、食藥嗰堆，咁就入咗去嗰個所謂 home care 嘅 program 啦。咁臨出去之前咧，咁啲社工即係都會 assess 下你 financial 嘅。咁我就問你啊，你有冇翻工㗎？你同邊個住啊？咁你出院，因為我住院期間嘅所有開支其實係唔使俾錢嘅，我冇俾人藥錢都唔使㗎，完全冇俾過錢。咁呢個係加拿大嘅好處咯。係少錢，因為我記得香港公立你住院都有個住院費咁樣㗎嘛，幾十蚊一日好似係啦，你入急症室你都要俾一嚿水咁樣㗎嘛，180好似呢家係啦，180。咁但係呢度係完全1蚊都冇俾過嘅。咁但係當你踏出醫院之後，你就算你繼續去吊鹽水、繼續吊藥啦、食藥嗰啲嘅話就自付㗎啦。咁我就問你，佢就話啊，佢會同你計得好清楚嘅，佢就會問你啊，你大概咧你出院之後，你就要食邊幾種藥？咁啲藥費咧，每一個 item 大概幾多錢？你負唔負擔得到啊？其實咧好平嘅啫喎。我印象中佢 call 俾我，但係當然事後我發現係高過佢 call 俾我個價嘅，高少少啦。咁大概 call 俾我，佢好似都係200-300蚊 total 嘅加幣嘅 expenses。佢就問你負唔負擔得到？咁200-300蚊我就有少少，我就負擔得到啩？正常我都有8個問佢，我話 in case 如果我負擔唔到咁點啊？咁佢就話咁我就會幫你安排揾社工去同你傾嘅情況，可能就會幫你去申請啲補助咯。係啦，咁樣咁之後返到屋企所有藥咧，咁同埋有人打俾你去跟進嘅。譬如你出咗院，我第一日出咗院之後啦，咁都有啲專責嘅護士就打嚟啊，你 settle down O 唔 OK 個機啊，各方面 O 唔 OK？咁同埋佢係1個禮拜就會有個護士上門去同你去更換一啲 dressing 嘅嘢咯，即係可能個發膠布啊，或者係嗰部機。所以其實有護士會嚟幫你換。1個禮拜1次咯。咁都好好嘅，咁上門嘅護士，咁當然可能佢哋係一啲 outreach 嗰啲外派咁樣啦。咁所以話返到屋企之後嗰啲跟進嗰，我覺得都可以嘅。所以其實都只可以咁講，就係因為我諗係唔同地方個醫護嘅即係 resources 一定係好緊張㗎啦。即係可能即係當你好不幸地去到一個好 critical 嘅 moment，你想要人救啦，即係要人幫即時幫咧，即係可能真係會爭啲嘅。因為其實講真好多時，就算以前喺香港都係有呢啲咁嘅俾人詬病。不過我自己即係以前就算見唔到護士，即係都會見到有好多工作嗰啲姐姐啊嗰啲喺度，咁所以感覺上就覺得加拿大好似咁空虛嘅呢個人，所以先會衍生到喺 home care 咯，即係你可以出院就你翻屋企就治療啦，咁留翻個位置，留翻俾有需要嘅人去住咯。我頭先提過啦，即係我作為一個探病嘅人咧，其實我好想回應你，其實間醫院咧唔係真係淨係得70-80歲嘅老人家嘅，其實有好多係壯年嘅人，但係佢哋俾我感覺應該都係吸毒咯。我唔知係咪真係用吸毒嚟形容佢哋，不過你見到佢哋個樣，即係個狀態被藥物影響嘅人，係啦。即係你感覺到佢哋應該係有啲問題，即係唔係話佢 mentally 有問題啊。總之佢平時生活上有問題。咁佢哋呢堆咁嘅狀態人咧，其實佢哋係喺個醫院咧行嚟行去，行嚟行去，佢哋推住個點滴車啦。佢哋係
係啊，不停行嚟行去咯。總之我就覺得，咦，其實原來有咁多病人，佢哋同你一樣嘅，佢着住嗰啲病人袍。咁跟住之後，佢哋總之就係無論喺canteen 啊嗰啲大嘅走廊啊，總之佢哋就係推住嘢啦，就行嚟行去，行嚟行去。咁我就喺度諗，哦，即係唔喐得嘅就喺房咯，喐得嘅就不停喺入邊。跟住之後我都喺度笑，哦，其實因為你留得院或者即係任何 whatever 嘅狀況，即係可能其實佢哋入得院咧就已經包晒3餐，咁又有人照顧，基本照顧，咁但係佢哋又可以行得走得，咁佢哋留喺嗰度又可以咯，咁樣咯。我嗰日出院嘅時候喺嗰個，因為等攞藥啦，咁啊坐喺嗰個醫院所謂大堂有幾個位咁樣坐喺度，咁其實你見到即係群埋嗰啲咧都係即係睇落去似係導遊嗰啲 homeless 嗰啲 feel 嘅，似啊，係啊，亦都有個人係走嚟問我攞錢，問我哋有冇錢攞嘅。香港人太幸福啦，即係所有嘢都可以用錢去解決到。我話有時喺度諗，你香港下下都有藥食噶嘛，你去睇醫生就會俾藥，即係你去睇醫生佢唔會俾張醫生紙你，但唔俾藥你噶嘛，咁亦都會有啲藥。咁食慣咗咯，我哋呢啲即係食慣咗藥嘅人，呢度冇藥食，你要覺得中醫咯，中醫又好似好氾濫，即係早知我有頭暈身氣啊，中醫生藥唔得，我去揾中醫咯，咁樣樣。即係雖然呢度都有，咁但係就少啲咯，同埋唔係咁普遍咯。係啊。所以其實去最終嗰句即係體驗到就係即係個制度係咁噶啦，一路頭先講緊就係就算你想揀係冇得揀嘅，冇得揀嘅。咁好多時所以that's why都聽到好多人就係話落美國啦，即係咁即係錢係一個唔好撇開係一個話題啦。總之你有得揀你可以去美國啦，或者我哋都聽到好多即係鄰居或者係呢啲係咯都説法都話哦，可能係返香港也好，或者 even 係去台灣。去即係都係一個醫療嘅選擇，咁但係呢個即係如果去到好似你呢啲咁嘅急症咧，就冇辦法啦，即係一定要 stuck 咗喺度，就去用呢度嘅治療方式去要適應佢咯。一個好詳盡嘅一個分享，因為真係親身嘅經驗，亦都唔希望大家去試，真係唔希望大家會發生。即係不過就係。即係都好彩地，就係其實當中喺一啲咁 tough 嘅時間，其實你都會有遇到一啲好嘅醫護啦。因為其實我諗有時有啲人即係其實始終醫護，我覺得係一個要憑著愛心發電嘅一份工嚟嘅。即係如果佢單純地係當佢係一份工做嘅人，咪就可能係你頭先講遇到嗰啲按章工作嘅人咯。咁有啲就係佢個愛大再大啲，咁佢咪可以俾多啲愛俾佢個病人。照顧到佢咯。我記得你仲有一個話題，我記得咧你有清醒或比較好嘅時候，你同 ICU 嘅護士傾過偈嘅，你有同我講過。我好 surprise，原來係 ICU 嘅護士，我就問佢點解會揀 ICU 護士嘅同下邊即係病房，咁佢就話原來係人工一樣嘅喎。即係我以為咧，即係我哋印象之中覺得，哇！你去到 ICU 即係 senior 啦，係咪？起碼係 senior 嘅護士，你先入到 ICU 噶嘛。咁佢就話唔係咯，原來係一樣嘅啫喎。咁所以話佢即係照顧我嗰個護士就話，所以佢就好中意呢度。我諗佢中意嘅點係因為佢可以真係一對一去照顧到一個你唔使即係一對10幾、20幾、30幾咁樣去做。咁同埋可能個環境啊，所以可能亦都因為咁樣咧，就人工係一樣。咁係啦，人工一樣。咁如果係當然你做到 ICU 嘅 nurse 咧，你唔可以 hea 咯。係啊，會死人噶嘛。係啊。咁但係你去到普通病房嘅護士咧，你避咗嗰個病人咧，你落更之後你就完結㗎啦。因為每一次喺普通病房嗰度啲交更時間咧，佢哋係大概係7點左右交更啦。哇！出邊開 party 好開心㗎，即係但入邊啲病人就死下，即係暈咗咁樣啦。咁出邊就開 party 咯，啲護士好開心咁樣去交更㗎啦。咁你交更之前，你半個鐘9個字你都唔好諗住會見到佢啦，因為佢又加埋 rest time，因為佢又加埋交更，咁再加埋 party time，咁樣咯。所以其實咁樣聽，的確係即係我諗。就係其實同香港嘅狀況一樣啦，即係到底點樣可以吸引到人才去加入呢一個行業？
唔可能，即係問心，即係冇可能憑愛發電嘅，呢個世界冇嘅，真係。咁點樣可以做到吸引多啲人才？即係唔單止醫療醫療呢個 industry， 其實講緊 education 都係一樣。即係我諗呢啲其實真係要交翻俾即係政府去點樣去計劃佢哋嗰個成個財政嘅安排啦，嗰個 investment 係點樣去處理咯。係啊，有愛都要食到飯㗎嘛。